3日咯，你每日都嚟，每日都話唔出嘢。嚇，你點知㗎？畫畫嘅人就係會認到同類嘅眼神，你嘅眼神就同緊我講，我想講嘢，但係我唔識講。我叫阿瑩啊，你叫咩啊？我8分鐘你要唔要用？8分鐘係一個好神奇嘅長度，短度唔會打攪到人，長度可以講一個好完整嘅故事。畢業嗰年，我媽因為賭錢要還債，搞到鋪頭要執笠，我要撐起成個屋企。但係我從來未同人講過，其實我想讀 3A。我問佢忙唔忙，其實我想講，可唔可以俾我慳8分鐘？我覺得我就嚟頂唔順。你試下，我而家有8分鐘借俾你，你可以由我係阿希開始講，但係我都唔識你，正正係因為唔識，所以先最安全啊嘛。過咗呢8分鐘，我可以消失，或者可以入痛，no pressure。中六，跟住輸咗48日。我本身想讀設計嘅，但媽咪同我講話讀設計揾唔到實，所以我揀咗理科。第二日對住啲 C K 拜，我覺得我成為好似消失人咁。呢隻係我創造嘅時間獸，佢食嘅唔係時間，而係人嘅猶豫。但係我而家就係猶豫嘅本身。呢個係 DSE 倒數100日嘅我，呢個係知道我唔會讀藝術嘅我，呢係怪物。最後30秒可以講你最想講嘅一句。我想俾自己一個機會，就算讀理科，我都要繼續畫畫。我想同媽咪講，我可唔可以用8分鐘嘅時間嚟同你講下我嘅夢想啊？我而家有8分鐘嘅時間，你要唔要用？